單位606尺，實用有90嘅，3房2廳。咁我哋將佢作咗個改動。咁以下落嚟呢，我哋為你介紹下改動咗啲乜嘢啦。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嘅設計，望落去個空間呢係大咗同埋實用咗嘅。因為屋主啦有小朋友啦，喺走廊裏邊咧就幫佢設計咗加添咗一塊鏡啦，可以當一個黑板留言之用啦，或者係寫低佢哋日常有啲咩要做，方便小朋友喺度當黑板咁樣玩樂啦。浴室方面呢，我哋幫佢加咗個浴室寶，同埋改咗個浴缸。咁而家望落去呢嚟講係比較舒服咗，同埋亦都可以浸浴之餘呢，亦都係一個企缸嘅設計嚟㗎。好，如果大家睇完之後有興趣呢，可以聯絡我哋。我哋嘅網址係 www.custodidesign.com.hk 或者打我哋嘅熱線8108880881088808，我哋好樂意為你服務。